自然歷史博物館。自然歷史博物館咧，今年度咧就係100週年啊！展品咧都係為咗呢個100週年嘅紀念咧，去重新整出嚟再展覽嘅。大家欣賞嘅同時咧，都要睇下中間嘅一啲描述喎，咁係同於我哋今年嘅主題有關嘅。如果你願意選擇愛護地球，喺最惡劣嘅環境之下咧，都能夠種出生命嘅喎。撒落泥土裏，有告別最風去，可知道我是屬誰？第6天，天主再造生物，有牲畜，有爬蟲和走獸。睇完呢個歌舞劇之後呢，就感受到原來我哋平時做嘅一啲少少嘅事咧，都可以令到成個環境受到污染嘅。我覺得我哋平時食嗰啲外賣掉嗰啲垃圾咧，原來係影響咁大。即係經過呢個今日嘅歌舞劇之後咧，我今日應該會食少啲外賣㗎啦。我都覺得今年嘅 drama 係好好睇啦，同埋係一個好有意義嘅 show 嚟嘅，即係佢帶出咗好多環保嘅意識俾好多唔同嘅同學啦，所以係我覺得個 show 好好睇。咁我覺得今次嘅 show 係好特別啦，因為平時嗰啲 show 就係喺台度噶嘛，佢會喺樓梯口嗰度都做埋一啲表演嘅，所以我覺得好好睇，好開心！即係我哋大半年時間所排嘅，可以完整咁表達到俾觀眾睇啦。咁希望其他青年都可以，因為我哋呢個劇啦，去更加認識天主，更加認識今年嘅願你受讚頌通諭嘅，係啦。咁我最難忘嘅經歷就係我哋組因為係跳舞同唱歌啦，咁所以喺排舞同唱歌嘅過程中，其實都有唔少艱辛，即係可能本身有啲人係手腳唔協調嘅，咁我哋全組人都會陪佢一齊練。今年慈青日2025呢，我哋用咗環保做主題啦。你見到所有嘅 decoration 啦，係啦，見到所有 decoration 呢，我哋都係用回收嘅物品去做啦，有紙皮啦，有膠樽啦、膠蓋啦，呢啲係鐵罐啦，咁所有嘢都係用回收翻嚟嘅物料，然後我哋加以改裝，甚至連改裝嘅過程、改裝嘅嗰啲 connection 嘅 parts 咧，都係可以被回收嘅。咁我哋喺呢啲重重困難之下呢，最後都係可以完成到呢啲 decoration 出嚟，然後俾到大家睇。破壞動物賴以為生嘅資源已經就嚟用晒，我哋嘅貪婪唔應該影響自然生態。我哋嘅環保唔係同其他人一樣喎，我哋嘅環保因為天主俾咗我哋，叫我哋去照顧呢個世界，我哋有責任去做呢樣嘢。可能我哋會覺得，哇，好似好大件事。要做呢一樣嘢有冇可能㗎？我一個人能夠做幾多嘢啫？但事實上就因為每一個人做少少嘢，能夠集腋成裘，唔係冇可能嘅，係困難，不過有可能。所以我希望透過我哋今日呢一個嘅慈青日，提醒返我哋懷住呢一份嘅希望，係同我哋一齊。同所有嘅同學、我哋嘅朋友、我哋屋企人呢，可以行多一步。我諗呢一個呢更加重要，否則嘅話呢，我哋自己會受罪之餘，會可能讓我哋嘅下一代呢都會受罪。讓我哋真係透過呢一樣嘅我哋少少嘅行動，可能覺得好簡單嘅嘢，能夠將呢一份嘅信息，亦都希望透過呢一個嘅。我哋今日慈青日呢一個嘅活動，幫我哋提醒翻我哋，能夠將呢一份嘅信息帶翻屋企，帶翻到我哋身邊嘅人，讓我哋都時時懷住一份嘅希望。